同樣係600零萬嘅預算，你會揀複式嘅疊稅產品定係高區嘅大平層住宅單位啊？正方南灣首府推出特價嘅上疊別墅產品啊，總價都只需要660萬嘅啫。Hello， 歡迎大家收睇灣區接咗手，我係阿 Van， 我係 Jenny。喺之前咧，我哋都有喺介紹到喺珠海周邊片區嘅一個別墅嘅項目，包括啦係喺珠海斗門區嘅華發苑子、珠海金灣區嘅保利天和同埋唐家嘅唐家穗啊，或者係紅樹東岸呢啲項目喺度。冇錯。咁嘅話咧，喺珠海嘅市區當中嘅話，真係咧想選擇翻個別墅嘅項目嘅話咧，就真係十分之困難。因為咧係喺2014年開始之後，珠海市政府包括係大陸呢邊已經係停止咗審批呢個別墅嘅呢個開發用地，所以咧對於別墅產品嚟講真係非常之稀缺，甚至可以話係賣一套就自然就少一套㗎啦。冇錯啦，咁今期咧我哋就翻到嚟珠海南屏呢個地方啦，睇翻我哋大家最熟知嘅樓盤啦，正方南灣首府啦。今日我哋睇咩？睇別墅。冇錯，咁喺呢個南灣首府嘅話咧，係位於珠海市香洲區嘅南屏街道啦。咁亦都係傍住珠海大道同埋南灣大道嘅呢個交界嘅位置。冇錯。咁我哋南灣首府嘅話咧，其實可能發展商嗰方面啦，就俾大家聽到嘅相比較之下嘅華發格力啦，或者係啲雅居樂啦，可能聽得會比較少嚇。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呢個南灣首府嘅發展商咧，係珠海正方集團，亦都係咧國企背景嘅一個發展商嚟㗎啦。非常之有保障。冇錯。咁喺呢一個，因為之前我帶客戶過嚟睇我哋南灣首府嘅高層嘅時候咧，喺呢邊發展商咧，佢係有講到嗰個就我哋喺南灣首府嘅呢個正方咧，佢係有自己嘅一個建築施工嘅團隊。咁如果好似華發啦，包括格力人行佢哋其實係冇自己施工嘅團隊嘅。因為佢係發展商咁佢又可以都話攞地啦，然之後去報建、去審批，咁正式咧即係建築嘅情況下，都係靠中建嘅呢個5局7局8局去做成個樓盤嘅建築。但係正方就唔同啦。正方集團咧，由最初嘅呢一個報建，到審批，再到建築，再到咗後期交樓俾咗我哋業主之後嘅物業管理，都係全部我哋正方南灣首府佢呢邊冇錯，一路都係佢自己跟翻嘅。咁咧，我啱先咧就從我哋園林嘅嗰個中庭嗰度，亦都係我哋業主後期可以享受到嘅會所，行到嚟，我哋喺別墅即係更加靠近背後嘅呢個黑白面將軍山嘅山腳呢邊咧，亦都係做咗我哋疊稅產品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喺之前咧最高價嘅時候因為佢呢種疊稅嘅產品咧分為上疊同埋下疊。下疊嘅話咧都可以用到花園用到1樓、2樓同埋地下室嘅。簡單帶大家睇一睇，因為我哋今日啦係翻嚟南灣首府呢度咧嚟睇呢個疊稅產品，就係為咗介紹翻總價咧就只需要660萬嘅呢一套上疊嘅單位，所以咧個下疊今日嘅示範單位就帶大家咧簡單咁了解一下嘅啫。咁就入嚟呢邊喺呢一戶嘅話咧，我哋屋企就呢一疊稅嘅產品呢一棟大樓嘅話咧就分上下兩戶嘅。咁呢一戶嘅話咧入門呢個係向北嘅入門啦，就係喺呢個下疊嘅產品嚟㗎啦。花園咧用得非常之大，所以點解咧？我哋呢個別墅嘅產品佢個 total 總價係會爭非常之遠嘅咧，就係因為喺別墅咧佢嗰個佔地個花園嘅大細啦，佢嘅實際嘅得房率、使用率啦，係會影響到佢個總價㗎。咁我哋呢一邊嘅下疊嘅產品用嘅咧就係花園1樓、2樓加埋地下室。個地下室嘅話咧，都有一個6米嘅挑高喺度㗎。咁所以咧下疊嘅呢個產品咧總價係會更加高翻少少㗎。之前嗌到嘅話咧總價就應該係喺
最平嘅嗰一套啊，係要980萬，但嗰套單位就已經係出售咗㗎啦。咁而家下跌最平嘅嗰一套單位嗰晚啦，我就帶咗個客戶過嚟睇啦。佢嗌緊嘅總價咧係要1020萬嘅。相差呢個價錢咧，就一定係喺花園嗰度咧係有個區別喺度啦，冇錯。咁另外嘅一戶就係從呢度入門嘅咧，就係睇我哋疊稅嘅上疊嘅一個產品。咁好明顯啦，可以見到下邊呢個自己可以用到嘅花園就唔大㗎啦。咁喺我哋疊稅嘅呢個上疊最大嘅一個特色就係可以用2樓、3樓加埋天台3層，再加埋一個6米挑高嘅地下室。咁之前最平嘅嗰一套上疊嘅產品咧，嗌緊個總價係要差唔多挨近900萬，都唔平㗎。上疊喎，上疊都要900萬嘅。咁而家咧係做咗一個推出咗2套真係屬於呢個特價單位折完落嚟嘅總價就真係只需要660萬起嘅啫。冇錯啦。咁660萬嘅話就可以話選擇呢個大平層嘅單位，因為咧我哋正方南灣首府啦，最大嘅面積係可以去到185方，大精裝嘅平層單位嘅嗰一套總價都要超過600萬。咁同樣嘅價錢嘅話咧，大家就可以出現一個對比啦，係選擇翻大平層、大精裝嘅住宅啦，定係話清水交樓嘅疊稅單位咧？呢個就俾大家去慢慢選擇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從呢一邊試駕電梯上到去2樓，帶大家睇一睇我哋疊稅產品嘅示範單位先啦。出發！我哋就從疊稅嘅小區園林啦，上到我哋上疊嘅呢一邊嘅示範單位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喺我哋嘅示範單位當中，已經佈置好晒家私，帶好咗精裝可以俾一個好好嘅參考俾到大家。但係咧，我哋呢個疊稅嘅產品咧，後期正式交樓嘅時候係以清水樓毛坯咁嘅形式去交㗎嚇。冇錯。就喺屋企入邊嘅話咧，而家我哋睇嘅示範單位只係話可能係後期見到啦，呢個做我哋嘅客廳、做飯廳加埋一個廚房喺度。咁其實後邊嘅話咧，都任由大家你哋自己去發揮，按照翻你哋實際嘅居住需求去設計翻屋企入邊嘅戶型格局㗎嚇。咁就都帶大家睇埋佢咁我哋喺上疊嘅呢個單位當中啦，我哋就自然係用嘅係2樓呢個已經係3樓㗎啦，其實算係3樓用嘅3樓、4樓加埋天台5樓，再加埋地下室嘅，所以咧而家我哋呢個高度咧係3樓嘅一個高度喺度。就算疊稅嘅產品唔似下疊可以用到一個咁大嘅花園啦，都有足有12米，差唔多挨近13米長嘅一個大露台喺度。我要去到踢波，鋪晒甚至可能係自己嗰啲高爾夫球細型嘅高爾夫球鋪喺度都冇問題㗎啦。成片過去嘅話，一直係從廚房嘅背後個牆，再到我哋客廳背後個牆嘅位置。咁我哋呢個疊稅嘅產品啦，係靠近啦，就會喺呢個黑白面將軍山嘅山腳嘅呢一個位置喺度，因為咧佢疊稅嘅產品啦，咁始終就可以當做一個複式去使用咁其實咧樓層就唔會太高，後期望翻嘅咧都最主要睇翻我哋自己嘅園林啦。咁如果對高處遠景感興趣嘅朋友咧，我都建議大家咧選擇翻嗰個高層嘅住宅大平層嗰啲單位㗎嚇。咁我哋呢個上疊嘅示範單位就做咗我哋嘅客廳部分，我哋嘅飯廳啦，再加埋一個咧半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喺度。後期我哋始終疊稅呢個產品啦，一住嘅話可能1家5口人，甚至6、7、8口人都有可能㗎。所以有一個大嘅廚房係非常之呢個緊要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喺我哋廚房嘅呢個位置，咁其實後期交樓嘅時候咧，亦都係一個清水樓嘅狀態大家可以參照翻我哋呢個廚房，做翻個
倒台，做翻個賭台，然之後咧係靠緊呢一邊咧做翻個大 U 字型嘅廚房。咁大嘅廚房係所有嘅你哋喺廚房入邊嘅設備咧都可以容納得落去，包括啲焗爐啊、微波爐或者係洗碗機全部喺咁大一個空間入邊都可以放入去滿足到嘅。咁呢一個嘅話，只係做咗呢個做咗我哋嘅客廳、我哋嘅飯廳加埋廚房喺度。咁我哋呢一戶嘅話咧，係上到嚟已經3樓嘅高度，入門入門位置咧，佢呢邊電梯嘅話咧，就已經係交樓嘅標準嚟㗎啦。呢個係呢個，因為呢個相對於我哋疊萃嘅產品嚟講咧，係戶外嘅一個空間喺度係帶埋呢一部電梯嘅。咁我哋示範單位係入邊就冇做電梯，但係亦都係預留咗電梯嘅位置，陣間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度仲有樓梯可以上嚟。冇錯啦，喺呢一邊嘅話咧，亦都係一個防火嘅走火通道嘅。萬一真係遇到啲情況或者係斷，好似好多客戶又問過我啦，哎呀斷電嘅時候冇電梯點算啊？咁樓層唔高，我哋行一行樓梯咁我哋呢一戶嘅話咧，上疊咧係會帶埋一個入戶花園嘅空間喺度，其實呢度都係可以自己利用翻，可以封翻作為我哋屋企戶型入邊嘅一部分㗎啦。咁另外啦係喺我哋嘅1樓嘅，唔係我哋3樓亦都係我哋上疊嘅1樓啦，係做咗一個套間嘅咁樣形式嘅一個設計喺度做翻係我哋嘅。就幫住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喺度都帶大家去睇一睇先。咁其實咧係交樓嘅時候咧，就係清水形式嚟交樓噶嘛咁我話係做咗一個我哋套間嘅一個洗手間啦，包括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呢個馬桶化妝鏡櫃洗手盤呢一邊咧。都係再加埋我哋嘅休息區入邊。而且我覺得佢呢個瓷磚我好中意呢個顏色咁偏向於米色或者深色調咧，就睇翻大家你哋自己嘅一個選擇㗎啦咁正式休息區嘅位置咧，就佈置咗一張米半嘅床喺度，做到3邊落地。如果中意有衣帽間嘅朋友咧，你甚至有更多嘅空間去做翻個步入式嘅衣帽間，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上疊嘅呢個戶型嘅話咧，喺呢一邊向北我哋啱先12米長嘅露台咧，係向南嘅景觀露台。咁向北嘅呢一邊咧，亦都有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喺度，面積唔大我哋嘅鏡頭咧一眼就已經係可以望晒啦。個長度唔係話十分之長或者闊，但係咧後期嘅話可以將佢封翻作為我哋呢一個套間嘅一部分嚟嘅，出去透下氣舒服啲咯。咁我哋疊萃嘅呢個戶型咧，交樓時候清水形式交樓啦，咁唔一定話真係住到咁多人嘅情況下雖然話1樓做一間套房咧，非常之方便我哋老人家喺3樓即係我哋1層呢度居住。咁如果係冇呢個需要嘅朋友，完全啦可以將我哋1樓嘅客廳作為一個公共嘅活動區域，將我哋嘅客廳、飯廳、廚房、書房或者有嗰個玩電腦嘅朋友啦，亦都去做多間電競房出嚟嘅咁1樓嘅空間咧就完全留俾公共空間啦。將我哋嘅休息區佈置喺2層同埋3層嘅天台啦將我哋嘅休息區佈置喺2層嗰度做一個房間咧係會更加合理少少嘅啦。而且佢無坯交付嘅話咧，我覺得佢變動嘅空間可以非常之多咯。只要唔喐。我哋呢一個疊萃產品嘅東南西北4條柱入邊嘅話，甚至咧呢個天花你都可以拆咗佢㗎，一通上去。冇錯啦，因為係冇主力牆冇嗰個承重牆喺度嘅咁屋企入邊咧想點樣設計就睇翻大家你哋實際嘅居住需求。冇錯。咁自然咧就上到去我哋2層啦，睇翻我哋作為休息區嘅嗰1層先啦。Let's go。咁我哋從樓梯上到嚟呢度咧，左側部分咧，其實呢一個房間咧唔算話太大咯，但係佢勝在佢方方正正啊嘛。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同大家做咗一種消調嘅風格啦，或者大家好奇做書房、麻雀房都完全冇問題嘅。出翻到嚟中間咧，呢度仲有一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喎，進深非常之長啦。嗱，咁呢個淋浴區咧就細翻少少啦。實話實講。
咁佢應有盡有，大家後期自己參照翻做埋一樣嘅都可以。咁對翻到呢度咧，就係一間好攰啊客房嘅位置啦，爬樓梯爬上嚟真係好攰啊！咁呢度咧就做咗尾5個床啦，做到3邊落床，呢度亦都可以擺翻個衣櫃。咁從呢度推拉門推翻出去咧，同1樓嗰個3樓嘅位置一樣，都係有一個12米長嘅一個陽台㗎。望翻出去咧，亦都係睇其他疊墅嘅一個景觀啦。黑白面將軍山就係前面，咁我哋自然嘅氧吧大家可以利用翻啊嘛，係咪？平時啊早晨起身吸翻個氧氣，非常之舒服。咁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另外一個區域啦，大家可以睇睇。咁啊，我哋呢個疊墅嘅2層嘅位置啊，咁其實有講到啦。啱先係1樓咧，係有我哋呢個成個疊墅嘅外部嘅 lift 喺度。咁啊，後期咧係我哋屋企入邊，因為始終我哋上疊用嘅係3、4同埋頂樓5層啊，就加埋係有3層嗰個高度。其實咧係預留咗一個我哋後期喺屋企入邊裝電梯嘅一個空間喺度。只不過示範單位啦，佢呢度做咗一個船式嘅呢個樓梯啦嚇，就冇做屋企入邊嘅電梯，就同大家咁樣講啫嚇。咁啊喺2樓就正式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啱先 Jenny 有講到啦，嗰一邊係做咗一個並冇做套間嘅嗰種設計喺度。另外一個戶型咧就係做咗另外一邊就做咗呢個套間噶啦。咁我哋入翻自己嘅真正主人房呢邊嚟睇一睇啦。咁啊喺我哋嘅主人間呢度我可以見到喺入邊嗰度仲有一個更加深嘅空間喺度我哋睇翻喺休息區呢度啦，就放一張你哋定製嘅大床，想幾闊得幾闊，想幾大得幾大，完全冇問題㗎。咁啊喺個床腳嘅位置啦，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做翻我哋嗰個多功能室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後期咁電視機呢邊咧可以放標準嘅電視機又得，或者咧掛翻啲投影熒幕做翻個家庭式影院都完全冇問題嘅。另外一邊咧，向南嘅呢邊都有一個12米長嘅露台，係同隔離嘅嗰間客房咧係連埋一齊嘅都可以出到去嘅。咁啊最驚豔嘅啦，就係我哋喺2層嘅呢個套間咁啊嗰邊休息區一入到嚟一個非常之大，足足有5個平方嘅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喺度啦。咁啊後期咧係可以做翻成個空間入邊都做翻到頂嘅衣櫃，完全唔需要擔心我哋嘅衫褲鞋襪嘅一個儲物空間完全夠晒用啦，係咪？足足有5個平方咁大。經過咗我哋步入式嘅衣帽間，就嚟咗我哋2層套廁嘅位置啦。喺成個入邊嘅話，其實交樓嘅就係冇呢啲裝修啦，冇浴缸，冇淋浴間，係嘛？冇化妝鏡櫃。咁呢個咧就要後期大家咧就自己按照翻你哋自己嘅需求去做翻就得㗎啦。好似咁大嗰個空間嘅話咧，做翻一個浴缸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向北個位置出去咧，亦都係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喺度，面積唔大大概啦係喺一個2.8米嘅一個闊度加埋差唔多係1.8米嘅一個進深大概係咁大啦，就可以令到我哋呢一個疊墅嘅產品，雖然話樓層唔高，而家我哋係疊墅嘅2層上疊嘅2層，咁實際嘅話咧係呢一棟單位嘅一個4樓嘅高度喺度，但係並冇暗房嘅。每一個房間、每一個空間，包括係喺我哋嘅樓梯間嘅呢個位置，都有採光通風嘅呢個玻璃窗喺度所以咧唔使擔心，因為話樓層唔高怕冇太陽，驚唔通風呢層每一個東南西北嘅位置咧都有呢個採光通風嘅玻璃喺度咁話我哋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上疊做2層嘅呢個休息區喺度。咁我哋呢個上疊嘅戶型啦，用嘅係3層、4層，仲有一個最後咧就係呢個頂樓亦都係做咗係屬於我哋上疊可以利用到嘅空間嚟嘅。上到嚟我哋疊墅嗰個3層啦，亦都係帶咗一個示範單位嘅裝修俾大家去參考。咁我哋喺呢個3樓即係疊墅嘅1層啦，見到嗰部 lift 係可以通到嚟我哋天台嘅位置。咁好似呢邊嘅而家我所處嘅位置咧，後期交樓嘅時候其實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狀態喺度，因為天台呢度並冇將面積寫喺我哋嘅房產證入邊，面積全部係贈送俾大家嘅。咁呢一種產品嘅話咧，又唔似高層嘅住宅喎，唔可以搭出去㗎，係咪？但係我哋呢個疊墅嘅呢種複式嘅產品咧，就可以做翻個封頂，又做室內嘅空間，又做室外嘅活動範圍喺度。咁
咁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就將我哋天台嘅位置做咗一個休息區，做咗一個差唔多吧台形式嘅。呢個亦都可以話做酒吧啦咁樣嘅嚇，帶咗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喺我哋嘅天台嘅呢一個位置啦。咁出翻嚟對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可以利用到嘅天台嘅面積啦。亦都係因為咧，我哋嘅上疊產品用嘅就係天台啊嘛。咁咧，我哋嘅下疊嘅話咧，就係用喺1樓嘅大花園喺度。呢個咧就係最大嘅一個區別喺度啦。咁示範單位係喺樓頂呢個做咗一個泳池喺度咁講真啦，呢一種設計咧並唔係話十分之實用㗎，係咪？咁就可以將我哋嘅天台呢度咧最多就係達到而家我左手嘅位置呢一個係有個封頂喺度啊嘛嗰個室內嘅空間就係封到呢度其他嘅話咧就唔可以搭出嚟㗎啦嚇。咁可以見到對面啦，亦都係上疊嘅呢個產品大家就可以有個好大嘅一個參考喺度有室內嘅空間，亦都有對外嘅呢個天台即係啱先咧放泳池嘅嗰個空間喺度啦。咁我哋上疊嘅呢邊咧就唔單止用嘅3、4同埋天台5樓最主要嘅咧係俾埋地下室鬆埋2個車位，我哋搭翻 lift 落樓去睇埋佢先。咁從電梯落翻到嚟呢一個區域咧，就係屬於我哋成棟別墅嘅上疊產品嘅地下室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接客廳啦，連接翻入到嚟呢度位置咧，就係送俾我哋上疊購買我哋上疊產品嘅個業主朋友送嘅2個車位使用權俾到大家嘅。咁大家好奇啦，就可以將自己心愛嘅車泊喺呢2個位置啊嘛。雙開嘅子母門呢度都係做翻咁樣嘅設計。咁呢個區域咧就大概係咁樣嘅。咁鏡頭身後咧仲有其他位置，大家一齊去睇睇。咁喺我哋嘅地下室嘅話咧，係無論係下疊或者上疊嘅產品，都有一個贈送嘅呢個空間喺度，足足有6米嘅一個挑高。帶大家睇一睇，喺我哋地下室嘅呢個示範單位就做咗我哋一個會客廳包括咧擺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鋼琴仲去做我哋嘅書房去使用。因為講真嗰句，對於地下室嘅空間嚟講，呢邊嘅濕度會比地面嘅嗰個休息區或者我哋嘅客廳濕度要高，所以我唔建議將地下室作為我哋嘅休息區去使用嘅。咁後期嘅話咧，地下室可以做翻會客室或者係中意飲酒嘅朋友做翻自己嘅收藏或者雪卡或者影院呢啲咁嘅空間咧係冇問題嘅，或者健身室呢個都係 OK 嘅。因為我哋成個地下室包括咧從我哋啱先停車場位置入門到而家我身後嘅位置咧，成個地下室有150個平方咁大嘅。咁話咧係有6米嘅一個挑高，不過我哋上疊產品嘅呢個地下室採光嘅效果並冇我哋下疊嘅產品咧個採光效果咁好喺度。因為相比較之下嘅話上疊同埋下疊嘅佢呢個地下室嘅活動空間包括人體嘅嗰個感受係爭好遠嘅，因為咧嗰個價錢嗰方面咧都係爭咗好多啊嘛。咁而家我哋今日咧嗌緊嘅呢個上疊產品嘅呢個特價單位咧，最平嘅嗰一套只需要660萬。咁如果係下疊嘅呢個產品啦，前2日我帶客戶嚟睇嘅時候，嗌緊嘅總價係1020萬嘅，足足咧爭咗挨近400萬嘅一個空間喺度咁我哋地下室嘅呢個6米嘅挑高，亦都係做咗一個間層嘅設計。而家我頭頂嘅呢個空間大概係2.5米嘅一個高度，就係咧做咗我哋嘅健身室嘅呢一種設計嘅風格。咁其實後期成個疊墅嘅呢個項目咧，大家就想點樣利用翻去設計翻都係 OK 冇問題嘅嚇。咁我哋就成個南灣首府呢一邊啦，就呢種疊墅嘅產品咧，就只有15棟嘅咁多嘅只有15棟，因為高層嘅話咧係有15棟喺度，疊墅咧亦都係做咗15棟。咁我就翻去沙樓部嘅嗰個沙盤帶大家睇一睇，而家在售嘅660萬嘅嗰套上疊產品係喺邊個位置先呢？
OK，咁啊睇完啦，我哋呢個上疊嘅示範單位，咁我翻嚟入售樓部呢度，因為始終咧就成個屋苑嘅話，只係仲未完成嘅，而家只係先建好咗1期啦，2期我哋仲有一半嘅呢個高層嘅住宅喺度，所以咧我就入唔到實體樓。但係大家睇賣緊最平嘅660萬啊嗰套單位啦，咁我只可以通過喺售樓部呢個沙盤咧，帶大家睇一睇。啱先咧，我哋嘅示範單位係喺22棟。係喺22棟嘅位置上疊，咁而家在售嗌緊660萬嘅總價，係左手邊嘅18棟嘅左手戶啦嘅一個上疊嘅戶型就去做到呢個總價啦。咁喺南灣首富呢邊嘅話啦，咁其實按照翻呢一個660萬嘅總價咁又可以揀到呢個疊稅嘅上疊嘅產品，亦都係可以選擇185方大平層嘅單位。如果樓層高嘅話咧，亦都差唔多係600萬出頭要610、620。不過咧就如果係高層嘅住宅嘅話，佢係大精裝啊嘛，所以咧佢呢個疊稅嘅產品就一定係清水樓交付噶啦。就唔知大家對於呢兩種差唔多總價嘅產品，你哋會點樣選擇啦？感興趣嘅朋友可以通過右上角嘅聯繫方式致電或者 WhatsApp 我哋會將南灣首富嘅具體資料分享俾到大家嘅咧。我哋下期再見啦！